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整完呢個蒜香粉絲蝦煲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整另一款中秋菜式，就係呢個好香口嘅椒鹽豬扒。咁其實呢個椒鹽豬扒嘅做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最花功夫就係啲洗切啦，搞掂晒之後咧，將個豬扒炸完，再炒一炒咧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係呢啲，大概係3至4人份量嘅。好，咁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切咗個豬扒，將佢醃一醃佢先。咁豬扒咧就切件啦。咁我今次用嘅咧就係呢個梅頭豬扒啦。咁食落去個口感咧會彈牙啲嘅。如果係用普通豬扒嘅朋友咧，最好就用刀背拍鬆個豬扒，先至再切件。咁食落去咧就會鬆軟啲啦。咁如果驚個豬扒會炸唔熟嘅話咧，就可以切細件少少啦。咁就可以縮短炸嘅時間。好，咁大概切到呢個 size 咧就 OK 噶啦。咁切好晒嘅豬扒咧，就可以將佢放落去個碗嗰度。再將啲醃料咧加埋落去，咁就有1湯匙嘅生抽、1茶匙嘅紹酒又或者係米酒啦，少少鹽、糖同埋生粉，加晒落去之後咧就可以撈勻佢噶啦。咁將個豬扒咧撈勻晒所有調味料之後咧，我哋仲要加1茶匙嘅油落去嘅。係啦，咁今次會用到嘅咧就係刀嘜嘅呢個金裝健康花生油。咁加少少油落去醃個豬扒咧，就可以令個肉質更加滑啦，唔會乾身嘅。而且咧加少少呢個花生油，仲可以令個豬扒有淡淡嘅花生香味。好，咁搞掂晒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豬扒擺喺雪櫃醃15至20分鐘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其他配料啦，就可以將去咗衣嘅蒜頭咧打碎佢啦，咁就可以放落攪拌機嗰度，或者你用手切碎佢都得嘅。咁大概咧就係呢一個狀態啦。然後紅葱頭咧都係一樣切碎，又或者放落攪拌機嗰度打碎佢。咁如果大家想個椒鹽豬扒咧再惹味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加隻辣椒落去啦。咁我今次咧就用呢個泰國嘅紅尖椒啦，咁佢就冇咁辣嘅。咁同埋如果驚辣嘅話咧，就可以去籽啦，然後切碎佢，同埋加少少辣椒咧，都可以等個椒鹽豬扒整完出嚟靚啲嘅。咁因為我唔食得辣咧，咁我就會去籽嘅。咁如果係食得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唔去籽啦，又或者直接用指天椒切碎佢都得嘅。咁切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可以戴翻手套，又或者盡量唔好掂到嗰啲籽。如果唔係咧，隻手就會好乸噶啦。咁就係咁切碎晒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20分鐘之後咧，等個豬扒醃好咗，我哋就可以拎去炸噶啦。咁炸呢個豬扒咧，都係一樣會用到呢個刀嘜嘅金裝健康花生油去炸嘅。咁因為佢係用咗優質嘅花生油同埋芥花籽油精配而成，所以煙點高，油煙少，用佢嚟炸嘢咧就唔怕會搞到成個廚房都係油煙味啦。咁當然刀嘜嘅油嘅樽身咧都係配備咗一個好方便嘅調油扭蓋，冇錯就係呢個。大家咧只要扭一扭呢個金色愛環，就可以自動調節個開口嘅大細噶啦。之後咧就可以將啲油倒入去鑊入邊，咁就要倒多少少嘅。咁等我扭大少少個樽口先，然後咧就可以將啲油倒落去個鑊入邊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中火燒熱啲油啦，然後你就可以放個竹筷子又或者木筷子落去。當你見到嗰啲泡泡咧係慢慢浮起嘅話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就可以將啲豬扒咧慢慢放落去炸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要炸熟個豬扒啦，所以就用中細火，每面大概炸2至3分鐘。咁炸到2-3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反轉炸另一面，炸到個豬扒熟透，同埋你見到佢係微微金黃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大約過咗5分鐘之後咧，你見佢微微金黃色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撈起佢噶啦。咁炸完豬扒嘅油咧，你可能會見到有少少碎喺度嘅，咁就可以用個密啲嘅網咧撈走嗰啲碎，咁就可以等個油乾淨啲，再翻炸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燶啦。好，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炸脆個豬扒啦，咁就可以開翻中大火燒翻熱個油。咁因為今次要炸脆佢咧，所以油溫就要高少少啦。咁就可以放個竹又或者係木筷子落去試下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嗰個氣泡係好快飆出嚟嘅。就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豬扒慢慢放翻落去，炸翻脆佢啦。咁大家放個豬扒落去咧，記得低少少放，咁就冇咁容易彈油嘅。咁大概咧，將個豬扒炸翻30秒至1分鐘，直至到佢金黃香脆咧，咁就可以撈起佢噶啦。咁當你見到個豬扒已經變晒金黃色咧，我哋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咁就可以燒熱個鑊啦，加少少油落去，然後咧就可以開中細火，將個蒜頭咧慢慢爆香佢，爆到佢金黃色，就係咁樣。然後咧就可以將葱頭啦，同埋啱啱切好嘅辣椒咧都放埋落去炒香佢。略略炒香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豬扒都放埋落去，仲有灑埋呢個椒鹽。咁如果唔想食咁鹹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唔灑咁多嘅。咁加完鹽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快手咁樣撈勻佢啦。咁最後咧就可以加少少葱花落去，撈勻晒佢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今次呢個椒鹽豬扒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食落去係超香口啦。
同埋咧嗰啲蒜蓉都爆到好香咯，而且咧每塊豬扒咧上面都已經黐滿晒炸香咗嘅蒜蓉。咁食呢個椒鹽豬扒咧，記得要配可樂又或者係啤酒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椒鹽豬扒嘅話咧，歡迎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聽翻我等可以睇到你嘅完成溫圖。另外刀剝嘅油咧喺各大嘅超級市場都可以買到噶啦，咁大家快啲去買啦！如果想睇翻上集嘅蒜蓉粉絲蝦煲嘅話咧，就可以撳右上角又或者片尾。咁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最後咧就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